大家好，歡迎收聽王法靈玄學觀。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張基文，係扶乩祖師出嚟嘅。咁點解想同大家講下呢張基文呢？咁事緣就係話呢張基文呢，其實係一位我嘅道兄或者我嘅叫道家嘅師兄啦，佢就去問祖師求一個訓示，咁佢就 send 咗俾我睇。咁但係我睇完之後呢，我就覺得呢張基文呢，就呢個訓示呢，就唔係話淨係佢指佢一位，咁所以我都去問我話呢張基文可唔可以公開俾大家參詳下咁樣？咁啊我呢位師兄話 OK 冇問題，咁所以今日呢，就儘管透過我呢個頻道呢，講一講呢張基文。咁個內容咧就講啦，行在道中生活中來修練，修練中生活。有呢個意思咧，我有一個睇法就係話，行在道中，即係我哋喺呢個處世呢個環境嘅，係嘛？其實就生活當時其實啲生活就係一種修練，而修練嘅過程當中咧，亦都係一個生活其實好淺白嘅。咁啊，第二行咧就何有不同？一心在道，一心已成。咁就係話有啲咩唔同咧？係嘛？即係話一心在道，即係你嘅心中要有道，有道嗰個概念係嘛？一心已成，即係要做人要有誠懇啦，或者誠實啦、誠意啦。咁啊，呢個誠字可以咁樣去理解啊嚇。咁當然我都唔知啱唔啱嘅，即係只不過喺我嘅觀感上，我感受嗰個文字上嘅一個意思啦。咁第三行咧就雖説如此，與人相處也需要誠，即係乜嘢咧？即係話大家人與人之間咧一定要有個誠啦，誠咩啊？誠實啦、誠意啦、誠懇啦等等呢啲啦，係嘛？最緊要係咩啊？做人要即係講誠實，但係偏偏而家呢個社會就好唔誠實啊！即係呢啲大家應該都感受到嘅嚇。甚至乎呢個社會上充斥住好多大話啊！咁所以咧喺祖師嘅訓示當中咧，其實都係要教導我哋一種以誠懇或者真誠嘅態度嚟待人處事啦。咁亦都講到第四行就話也需以正先前有説，到處楊梅一樣花。即係話俾我哋聽咧，做人除咗有誠意、誠心誠實之餘咧，都以正，唔好邪，係嘛？譬如個正就係咩？正路啦、正途啦、正念啦等等呢啲啦，係嘛？所以都要做人光明磊落啲啦，係嘛？即係盡量都做到一種當然就係話自我修為就叫做一個做好自己本分啦，係嘛？所以以正視聽啦，等於就咁樣啦，係嘛？咁跟住就第五行就講到身處外地旅遊，注意時辰外間情況咁睇到呢句咧，我就好有一個念頭就我就問我師兄啊，我話你去旅行咩？因為祖師咁樣會講話俾佢聽一樣嘢咧，咁你身到外地旅遊啊嘛，咁要叫佢注意時辰，即係咩啊？要識得睇時間做人啊，同埋留意外間情況啊，即係可能嘅意思，即係話要佢注意安全咁樣啦。咁即係呢個係幾有趣嘅，因為佢問訓示啫嘛，佢都冇講到自己話去旅行。咁所以我一睇張基文，我話問佢係咪你打算去旅行啊？佢話係啊，而家都係退休年齡都會周圍去下咁樣咯。咁啊當然祖師亦都最緊要提醒啦，唔係因為年紀大啦，咁啊需要到健康為主啦。地點季節也應參詳，即係話俾我哋聽啊！你去邊度都要注意翻個地區同埋嗰個季節上啲氣候嘅變化，所以一定要參詳，要考慮嘅。名山大川啊，咁名山大川我就係諗啦，就係中國大陸啦，咁你會去北上遊覽啦，咁佢都話係嘅，係嘛？流滴心靈喎，咁啊即係話喂，你去旅行當中咧，即係令到你要洗滌下心靈啊、開心啊，或者去參悟某啲一啲思想思維上嘅一啲
等同一個修行嘅一種概念啦，要有個心啊咁樣啦。咁佢都跟住講也是可以我來提醒，即係而家提醒你啦，祖師出機係嘛？修練重點咧，不求於外，求之於內，心為主也。咁其實就係講，喂一個人咧生存喺呢個世界上咧，不論係當然啦，有冇宗教就係好個人啦。咁即係譬如我哋係道教嘅。就算你佛教都唔緊要啊，任何宗教都好，你基督徒、天主教徒其實都係教導我哋就係話，我哋去修咧就唔係修於外在嘅嘢，係修於內在嘅嘢，即係簡單啲就叫修心啊，係嘛？咁成日都有句話就叫做咩修心治國咩齊家治國平天下啊嘛。咁其實任何事都係。首先修好自己嘅內心，修好個內心，即係譬如冇貪念啦，冇一啲過分嘅慾念啦。尤其是而家大家都知道，啲社會充斥住好多貪念嘅人啦，偷呃拐騙啊等等呢啲咁嘅現象啦。咁所以咧，呢張祖師俾我師兄嗰個訓示咧，我一望落去咧，我覺得就其實唔係。至於適用於佢本人，其實我哋任何每一個人咧都應該有呢一個心境或者心態啦，係嘛？咁尤其是而家呢個世道，好多時都係貪婪嘅慾望比較多啦。所以我之前譬如同阿台長做天元解密都有講過，其實我哋更加應該去諗一樣嘢，就要乜嘢咧？要諗冇嘅嘢，冇咩？無災、無難、無劫。無病無痛無債，係嘛？嗱，即係譬如最近發生個火災問題，呢啲就係真係災難啊！咁縱使你有錢有車有樓又如何啊？咁但係一個災難就已經形成咗一個或者我哋叫慘劇啦，係嘛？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應該要保持個心境就係，我哋好慶幸自己無災無難無劫無痛無病無債呢啲咁嘅一個思維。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希望大家從呢張經文上咧，都不妨喺新嘅一年開始咧，去問問自己可唔可以做到呢段經文上一個訓示嘅一個叫做教誨啦咁今日係講到呢度先，記得如果中意我呢個節目嘅，記得 like、share、comment， 撳埋個鐘仔，係咁多啦，拜拜。